夏威夷我哋到埗啦！夏威夷，而家喺酒店嗰度。夏威夷個景真係太靚啦！我哋入住呢間度假式酒店呢，真係好似一幅畫咁樣啊！酒店 check in， 好多人喺沙灘游水。第一站梗係要去食夏威夷餐啦！夏威夷風，哇，超香啲菠蘿。正，好，我哋餐到啦。正。椰子水正，呢個就係嗰個海啊！特登 book 呢個無敵大海景。之後我哋就去咗海灘嗰邊玩啊，太大浪啦，不過啲海風好正啊，個景都好正啊。阿媽要拍多啲視頻，佢話要影多啲靚相喎。你哋話靚唔靚啊？啲海風拍埋嚟嗰陣時真係好舒服啊，又唔會太凍。你睇下我哋玩到幾開心，場面一度好混亂啊，爭啲跌咗部手機落嗰啲沙度啊，同埋啲水度啊。我哋去嗰日都好大浪啊，不過完全唔影響我哋嘅心情。阿媽話下次要去阿邁阿密玩喎，我諗我哋下一個行程都可以去嗰度體驗下當地嘅生活㗎，一定好靚啫，可以期待一下。個海灘好似畫出嚟咁樣啊，真係好正啊！夜晚嘅時候，我哋就去咗酒店旁邊嘅沙灘度玩。佢有兩邊嘅，但我哋就去咗沙灘，唔係個湖嗰度。消暑一流啊，又唔會好凍。過嚟呢度梗係要玩水玩盡佢啦，真係好驚飄啊飄啊飄咗出去啊！夜晚都好多人㗎。呢個視頻又差唔多去到尾聲啦，再次回顧一下呢個無敵大海景先。之後阿媽就要返去澳門啦，短暫嘅2日3夜就差唔多去到尾聲啦。我哋又去到機場啦，你睇下阿媽坐住喺度幾舒服。呢個視頻又到呢度啦，如果你鍾意，我哋就下個旅遊特輯再見，拜拜。